啦，我講嘅最重要嘅，重中之重，你係業主，係真係業主嘛？係啊，你係咪業主？係咪？講完啦，嗱，點解咧？譬如你揾我裝修，咁我哋兩個嗌交，係啊，我同你打交都好啦，係啊，你爭我錢，咁我追你啫嘛，唔關我事噶嘛。我又關佢咩事啊？係啊，尤其個屋係佢噶嘛，你可以係租借都得噶嘛，你唔係真係業主嘛。其實佢都有。嗱，我係業主，我姓李嘅。嗯。咁我而家咧上嚟見到咧，我想入翻我屋。嗯。咁但係我見到咧，而家唔知邊個人？爆俾人鎖咗我鐵閘。嗯。但係前面我打風喎，但我唔知裏邊而家咩環境。咁我而家咧就要開咗呢把鎖去入去睇睇我裏邊啲嘢。咁呢個師傅係啊，開鎖啦。呢個係師傅。咁佢會幫我開我把鎖。係，師傅麻煩你。係。佢有權有屋噶嘛。唔緊要，冇辦法，唔好意思嘅，呢個都大家都唔開心嘅。有鎖匙啊！有鎖匙啊！我嗱，你又唔使擔心啦。我而家有一入個單位我睇睇。係啦，我哋一齊入啊！我哋同埋管理處小姐，阿小姐行先啦。轉頭先。你換鎖換鎖收錢。你入去，我哋拍緊片嘅，入乜嘢？好，咁我而家入嚟睇一睇。嗱，單位好。等我講先，呢度等我講得阿業主。嗱，我就係黃師傅啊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黃師傅啊。今次我哋義工隊咧就收到有個苦主向我哋投訴，要求做義工隊。咁我哋今次義工隊又要出動啦。咁我哋今次上嚟個單位咧就係裝修單位，就因為個租客同個裝修師傅有糾紛。變咗個裝修師傅就鎖咗堂鐵閘，就唔俾佢租客入。點知連個業主都入唔到嗱，因為你睇到打開窗啦，即刻我同你講嗱，你睇到而家係咪打開窗啊？嗱，即刻睇到啦。因為咧佢街睇到打開窗嘅9號風球，上一次翻上嚟唔到屋企啊，好擔心啊！嗱，你睇唔睇？你係咪街睇到我個窗？已經吹晒啲水入嚟啦，暫時。浸晒啲嘢啦，唔緊要，我知道你哋街睇到入唔到屋，係咪好擔心先？咁佢就水量向我哋求救啦。咁睇下問我哋可以點幫到佢。咁我就今日就帶埋阿 Ivan 啦，帶埋阿靚女啦。呢個靚女就管理處嗰個職員嚟嘅。咁證明嗱，我哋入到嚟冇喐過去任何嘢啦。我哋由呢間房影低好唔好？紅哥，呢度咧佢淨係有啲2樽水啦，有少少煙仔啦，有啲我唔掂佢啲嘢嚇，掂都唔掂。咁我哋原封不動擺喺度啦，阿姐姐喺度，阿管理處姐姐喺度噶啦。咁我哋再呢間房啦。咁呢度咧有啲沙啦，有啲垃圾啦，都係啲垃圾啦。咁就冇乜值錢嘢啦嚇，就即係起碼證明我哋冇喐佢嘅呢啲垃圾嘢。咁廁所有冇嘢？廁所廁所好乾淨啦。暫時冇嘢睇到大家 OK。咁廳啦。廳就見到有幾箱嘢我見到我空箱都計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我哋冇掂過佢嘅，啱入嚟一齊，啱呢度有包嘢，我哋都唔掂佢嘅，我哋唔知有啲乜嘢喺度。咁另外有少少工具啦，見到有一啲呢度有啲開呢個鋸機啦，同埋呢個搞屎棍啦，當佢我哋叫做普通嗰啲濕碎架撐咧，係一啲好唔值錢嘅嘢嚟嘅，係裝修架撐。呢度我見到有個隔氣咧，就可能係啲盤掛，我唔掂佢啊，我哋全部冇掂過去㗎嚇。咁就廚房 OK 啦，冇佢都係冇架撐啦，得包鎖粉喺度。呢個有窗又冇閂啦。呢個窗我又冇閂啦。呢個又冇閂啦，呢個窗。咁所以點解業主好擔心咧？就咁解就揾我哋啦。
咁我就嗱同阿葉姐一齊喺度做個聲明啦。好啊，咁我哋咧入到嚟間屋咧，阿姐姐就做證嘅，我哋係完全冇喐過佢啲嘢。影片咁多都保留嘅。如果第日佢上嚟攞咧，我哋都會俾佢攞。咁就係我哋係完全冇動過，原封不動嚇。同埋係仲有一嚿唔知乜嘅嘢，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玻璃製品，唔好理佢啦。咁反正咧冇乜嘢咩財物啊，見到佢冇，亦都冇咩特別貴重嘅架撐。咁就我今日幫到你呢度呢一段到此為止先。咁一陣你哋到時俾翻錢鎖帳啊，同埋會所度攞翻收條，我記得。得，好嗎？好，咁暫時係咁先，呢段片。OK，拜拜。哦，佢鋸咗個缸底度轉個窿出嚟啊！佢想整條鏈啊。係啊，佢喺度嗱，所以嗰晚都隔離投訴佢嘈就咁解啦。係啊。哇！佢好抿嘴喎，呢個位真係。何苦咧？其實佢已經犯法㗎啦，佢而家。呢個犯法啊，唔係你犯法啊，佢犯法。